哇 ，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你嘅主持人啊，天 B 佬啊！今次咧我就會為大家咧做手工藝，做小飾物啊，親自示範由頭到尾嘅製作過程啊！今集咧我要製作嘅嘢係乜嘢呢？做嘅咧就係呢個 UFO 飛船耳環系列啊！嗱，呢一個飛船耳環咧，其實嘅工具咧係好少嘅啫，即係個材料唔係好多嘅啫，不過係非常之繁複啊！呢一個飛船嘅耳環咧，基本上你睇落去咧，好似好簡單啦。有冇人覺得佢好簡單呢？應該都冇啩。佢係超複雜嘅，好睇睇係咪好清楚呢？係超級複雜嘅。咁呢，正常一個女仔呢就會咁樣戴啦，對耳環。係啦，咁我係男人嚟嘅，但係我都可以示範一下俾你睇。呢頂係另一個 designer 咧 Katie 咧做嘅，係啦，我到而家都仲未攞出嚟賣。好啦，嗱，如果女仔嘅話咧，正常咧就係咁樣噶啦，呢一個飛船耳環。咁我今集咧就係要做呢一個飛船嘅系列，咁可能係頸鏈啦，或者係耳環啦。姑勿論我係一個男人，你可以睇到佢個款戴咗上去係咁樣。另外仲有啲細嘅耳環。細嘅裏邊有個人喺度嘅，見唔見啊？裏邊有個人喺度噶，然後下邊又係好精緻啦，又係芝石噶啦，仲有隻牛喺度，係勁得意嘅呢一個 design。咁呢，你又係可以做一個耳環咯，咁樣咯。係啦，啲女仔呢個之前呢，我擺鋪頭度賣嘅時候呢，係勁受歡迎嘅，因為佢好得意嘅，佢有隻飛船呢，裏邊仲有人企咗喺度噶啦。咁最新呢一個呢，就係有狗仔喺度啦。我決定今集呢，就做呢一個頸鏈。咁呢，我就已經準備好材料㗎啦。大家係咪好想知道究竟呢一個飛船呢係點樣做出嚟嘅呢？好，俾大家睇下個材料係有幾簡單，就係一個木圈，見到就係一個木圈，係啦。大家有冇好熟口面咧？覺得呢啲木圈其實呢，好似係你哋啲頸鏈呢，平時呢一個個圈埋嗰啲頸鏈呢，咁其實就係一個咁樣嘅木圈啦。下邊有一個咁樣嘅底托，黑色嘅底托咁樣啦，係啦，咁樣嘅底托。然後呢，上邊就有隻狗，然後再笠個玻璃罩。不過呢個玻璃罩係唔啱 size 嘅，就笠住先啦吓。係啦，咁上下啦。咁然後呢，就會有好多嘅加工過程啦，咁樣製成呢一個嘅頸鏈嘅。係啦，呢一隻狗仔頸鏈嘅，最後就會成品做成呢一個狗仔頸鏈嘅啦。大家係咪好期待呢？不如我哋一齊而家就做俾大家睇下啦。
Hello，大家睇完頭先嗰個製作過程之後呢，係咪覺得好複雜呢？完成啦，呢一條呢就係製成品啦，狗仔頸鏈，係啦，噔噔帶俾大家睇下啦。其實咧，你睇到佢好似好簡單咁樣咧做出嚟咧，話點解要買咁貴啊？咁其實咧，每一個過程同埋步驟咧都係非常繁複同埋勞師動眾、人力物力咧先係做到出嚟嘅。黐晒都黐到眼盲，同埋你見到咧佢每一忽呢度呢啲咧都有唔同顏色，譬如呢度有粉紅色啦，呢度有黃色啦，呢度有綠色啦，全部都係要分開唔同嘅工序去做出嚟嘅，絕對唔簡單嘅。仲有我哋用呢一個嘅鍍真金鏈咧，都係銅質同埋鍍真金、鍍 K 金嘅，咁所以咧，就算你戴好耐啊，咁佢都唔會好容易變色咯。因為有時咧嗰啲頸鏈咧好容易變色噶嘛，戴落去或者痕啊敏感，呢個就冇咁差咯個狀況，我又唔敢 guarantee， 因為有啲人咧真係要戴純金或者係純銀嘅。呢一個係比起一般出邊市面上嗰啲廉價頸鏈咧已經好多噶啦，即係起碼我自己都試過戴嘅時候，係戴咗一日都冇乜問題，冇乜事咯。同埋呢啲都係好靚嘅 Swarovski 水晶啦。咁而家成個 design 咧就係有個狗仔喺個飛船裏邊，係咪好 Q 咧？係啦，有隻狗仔喺個飛船裏邊，下邊都有粒 Swarovski 石。係啦，我覺得啲中意 bling bling 嘅啲女仔咧係會超中意呢一個款咯。同埋咧，我哋啲飾物咧係超受日本呢個顧客嘅歡迎嘅，因為咧好卡哇伊，勁可愛。睇下大家上邊呢啲石咧，全部都係 Swarovski 嘅水晶啦。實物咧係超級閃㗎，你睇下，全部都係好工整嘅貼石貼得，同埋啲石咧係刮都唔甩㗎嚇。即係你唔好話啊，捽兩捽就甩晒啊，點算啊？係刮都唔甩嘅。係啦，超級精緻細緻嘅細工嘢。然後呢個邊位啊，真係唔介紹下都唔得，係成條閃鑽鏈鑲咗落去嘅，成條閃鑽鏈鑲咗落去，好精緻，好細緻。然後呢個珠呢，即係唔講你都唔知嘅，原來啊，佢係呢一個貝殼呢，係一啲海裏邊嘅貝殼，好大嚿嗰啲呢，切割出嚟嘅。佢本來係一粒粒丁方嚟嘅，切到即係好似切生果咁，切到一粒粒丁方咁樣，然後再打磨變成一粒珠，所以佢係非常之堅硬，同埋佢咧唔會好似出邊嗰啲珍珠咁樣甩皮嘅，咁咧佢可以 keep 得好好嘅嗰啲質地，係啦。咁仲有啲咩咧？係啦，仲有呢啲幻彩石啦，呢啲都係鯡晶嚟嘅幻彩石，係啦，勁靚㗎。係啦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記住上去我哋呢個官方網站嗰度購買啦。咁咧，我哋嘅官方網站上面咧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嘢賣嘅，有我喺日本入翻嚟嘅貨啦，亦都有我自己原創嘅作品啦。咁上邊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產品你可以睇到同埋買到嘅。咁如果有興趣支持我嘅，記住去呢一個網站嗰度睇下啦。好啦，下次有咩新貨再做俾大家睇啦，拜拜。中意我呢條影片嘅朋友，記住俾個 CLS 我啊 ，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。